帶大家參觀呢一間咧係8萬蚊租金嘅，月租金8萬蚊嘅雲漢1827尺嘅一個複式單位。而家你見到呢一度咧係地下嗰層連花園，上面咧仲有睡房，轉頭上去睇埋。而家睇一睇地下呢一層先，呢度就係花園啦。咁啊，花園亦都相當闊落，出邊咧仲有好多樹景嘅。咁嗰度就係屋苑外啦。呢一度就係佢個室內，室內空間咁非常闊落。咁呢個樓梯位咧就係可以上去睡房區嘅。呢個位咧仲有啲嘢要睇嘅，因為呢邊仲有個廚房，裡面就連埋工人房、工人套。咁你見到工人套下邊咧係有洗衣機啦，下邊做洗衣機房，上面就係工人房，上面有張床做好咗啦。咁呢度亦都有啲之前配備咗發展商配嘅電器。出嚟咧，佢側邊有個位係樓梯位，攞嚟做儲物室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個大門位喺呢一個位。呢度就係大門啦。大門側邊咧就有個洗手間嘅。咁如果由大門咁樣影出去咧，就係你翻屋企平時嘅視覺啦。平時翻屋企咧就係咁樣見到嘅屋㗎啦。咁我哋就喺呢一度上去2樓啦。上到嚟2樓嗱，你而家見到嘅情況係我完全冇開燈嘅，因為我見到佢都好光猛，冇必要再開燈。裏面咧就係套房啦。跟住呢度第一間睇完，我哋睇一睇第二間。第二間出邊呢個咧好闊落，可以連到隔離間房。嗱，兩間房共用咗一個露台仔，開咗之後同隔離間房露台一齊通㗎。呢個客人廁所做嘅就企缸，跟住睇埋間主人房。呢邊就預留咗一衣帽間嘅位。呢一度主人浴室做浴缸，淋浴都有，雙星盆。咁呢個如果你鍾意嘅話咧，隨時可以起租㗎，因為你見到而家已經係一個交吉嘅狀態啦，同埋係連一個車位嘅。同場加映，我哋睇多一間上行。上行呢一間咧，佢會租金平啲嘅，因為個面積亦都細啲。咁呢一間咧，佢係1554尺，3房1套，連工人房、連工人套嘅。咁但係呢一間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個景觀，個景觀係相當之開揚嘅。同埋呢一間其實都係屬於複式單位啦。咁下邊呢一層就係客飯廳啦、工人房啦、廁所、廚房，上面咧就係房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度咧就相當開揚，呢一度勝在景觀 OK， 咁亦都係連一個車位嘅，因為細啲，所以個價錢亦都平啲。呢一度就6萬8連車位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